先啦，哇！入嚟嘅呢個感覺超級無敵正啊！兩面嘅呢一個超大嘅呢個玻璃窗望出去非常之通透，成間屋咧非常之舒服嚇。咁啊，依家係夜晚咧，我哋遲啲咧暗少少咧會可以望到我哋嘅夜景嘅。咁如果話白天咧，我哋就係望向我哋嗰個一線嗰個山景同埋我哋嘅成個城市景嘅，都係非常之舒服嚇。Hello，大家好，我係 Joey，今日咧嚟到我哋深圳龍崗呢個大運新城嘅呢個片區啊。今日要睇嘅屋苑咧叫我哋嘅樂神啦，亦都係我哋樂城嘅呢個第3期嘅呢個屋苑。咁依家我哋嘅呢個樂神咧已經係正式開盤嘅啦。咁我哋嘅面積咧由83方咧到我哋嘅133方咧，3到4房咧都係有得選擇嘅。咁啊，首先開始買咧就係1座同埋2座啦，喺我哋上方嗰個方向。咁我喺呢個位置咧係可以見到嘅。咁我哋1棟、2棟、1棟、2棟、3棟，然後這邊是2期，然後這裡是在建4、5、6棟，然後3期一共是6棟，前面這裡是3棟在建。咁我哋呢邊咧係我哋嘅第3座嘅呢個屋苑，咁我哋呢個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入戶嘅一個大門嚟嘅，係咪非常之大氣咧？側面咧就係有我哋嘅扶手電梯咧，可以上到去我哋嘅空中花園嘅。咁我哋第3期咧亦都係我哋一個深圳嘅新居住宅嚟嘅，實用率咧係超過100%嘅喎。咁啊呢度嘅話，從交標啦、入戶大堂啦，包括我哋呢個種種呢個設計咧，都係以豪宅嘅呢個性質嚟去建設嘅，所以呢度嘅一個成個風格咧，都係同之前嘅2期啊、1期嗰啲係完全唔同晒嘅嚇。咁啊，作為一個大運新城嘅呢個中心片區啦，咁呢個咧一定係做翻個非常之好嘅呢個率先嘅呢個表率嘅。咁啊呢度嘅話，一站咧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呢個大運站㗎啦。咁啊去到我哋呢個 Coco Park 啦，包括去到我大運天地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2-3個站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龍崗中心城嘅呢個方向嘅啦。咁如果有通勤嘅話，我哋可以坐3號線啦、14號線啦，去到我哋嘅關口啦，翻到香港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如果揸車嘅話，大概40分鐘左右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關口嗰邊嘅。咁我哋從呢個屋苑咧後邊咧就係背靠住龍城公園嘅，所以生態環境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前方咧就係我哋嘅3號線呢個龍崗線嘅呢個鐵軌嚟嘅。咁我哋嘅河坳站咧就距離屋苑左手邊呢個方向行過去大概200米嘅呢個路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河坳站啦。咁啊一個站就可以去翻大運站去換乘翻唔同嘅呢個14號啊、16號啊，未來咧會有21號啊同埋33號嘅呢個線路咧去換乘翻去到唔同嘅地方，去機場啊、去關口啊，包括去到呢個商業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嚇。咁我哋依家落去我哋嘅呢個售樓處咧，同大家詳細介紹下我哋呢邊嘅一個配套情況咯喎。OK， 咁依家睇到我哋嘅呢個區位圖啦，咁我哋依家咧呢個位置咧叫我哋嘅樂神啦，係屬於我哋嘅樂城第3期嘅呢個屋苑嚟嘅。咁我哋呢度咧係從小學到我哋嘅初中咧都有我哋一式過嘅呢個教育配套啦，包括我哋嘅幼稚園咧亦都係配備住我哋嘅公立嘅呢個配套嚟嘅。咁我哋呢個位置行出嚟200米就係我哋嘅河坳站啦。河坳站一個站就可以去翻我哋嘅大運站啦。大運站咧係一個中心樞紐嚟嘅，咁佢呢度咧有6個地鐵線路咧係交匯住喺我哋嘅大運站嘅，係作為一個換乘嘅地點啦。14號啦、16號啦，包括我哋嘅3號啦，未來我哋嘅21號啦，同埋我哋嘅33號啦，都係交匯住我哋嘅一個大運作為一個中心嘅呢個換乘嘅呢個站點嚟嘅，所以咧我哋成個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包括咧我哋從呢個地鐵線路翻到去蓮塘啊、羅湖啊、福田啊等等，都係40分鐘左右呢個路程咧，就呢個車程咧就可以翻到去呢個關口呢邊啦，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如果係揸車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從呢個大運呢邊咧上到去我哋嘅沈海高速啦，去到我哋唔同嘅呢個地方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包括咧如果係揸車去到關口嘅話，亦都係僅需係40分鐘左右呢個路程咧，就可以翻到去關口呢一邊嘅啦。咁啊，大運呢邊咧有我哋嘅大運中心啦、大運天地啦，包括我哋呢邊嘅一個 Coco Park 啦，都係喺我哋大運嘅呢個片區入邊嘅。咁啊，再往前少少咧，我哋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龍崗中心區啦。咁啊，龍崗中心區咧就有我哋嘅3個1城呢邊啦，龍城廣場啊，包括龍城公園啊，呢個萬科廣場啊、萬科里啊呢邊啊，全部都係屬於佢呢邊嘅一個大型嘅商業配套啦。咁呢邊嘅醫療配套咧，有我哋嘅龍崗人民醫院啦、扶柔保健院啦，包括我哋嘅龍崗嘅呢個中醫院啦，都係全部可以享受到呢邊嘅一個公立嘅呢一個醫療嘅呢個配套嚟嘅。無論你係小朋友啦，定係我哋嘅老人啦、長者啦，全部咧都可以享受到一式個唔同嘅呢個配套嘅呢個情況下。咁我哋呢邊嘅一個自然環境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個樂城公園呢邊啦，咁又有我哋嘅交通線路啦，無論係我哋嘅河坳站定係坳背站啊，都可以去到唔同嘅呢個地方嘅。
咁我依家睇翻我哋嘅呢個沙盤所賣嘅呢個屋苑嘅呢個樓宇情況先啦。咁呢個咧係我哋成個落成3期嘅呢個大板塊嚟嘅，包括我哋嘅1期呢度咧已經係入住咗噶啦。咁啊，仲有幾套呢個頂樓嘅呢個貨量啦。咁2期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咁啊呢邊咧仲有20零套左右呢個貨量係現樓嚟嘅。咁興趣嘅朋友可以過嚟現場一齊睇一睇。咁我哋第3期咧就喺我哋呢個位置啦，係6座樓嘅呢個間隔。咁啊全部咧係可以做到個背靠樂城公園嘅，後邊前面係望翻開陽景嘅，東南啦定係西向啦，呢邊嘅環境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4期呢邊係一個商業板塊嚟嘅，未來我哋會背靠住我哋自己嘅商業板塊啦，去享受我哋呢邊嘅生活配套啦。咁呢個位置咧，距離我哋嘅3期咧，大概係200米左右嘅呢個路程嘅。咁啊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河坳站啦，河坳站係3號線呢個龍崗線嚟嘅。一站咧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大運站啦，咁交通係非常之方便，一個站就可以去翻我哋嘅大運呢個方向啦，咁啊享受我哋大型嘅呢個商業配套嘅。後邊就係樂城公園啦，咁包括我哋後邊嗰個坳背站咧，距離我哋屋苑咧大概800米呢個路程。咁啊5期呢度咧係我哋嘅呢個小學到我哋嘅呢個大學嘅呢個配套嚟嘅，咁係屬於我哋嘅教育配套咧，亦都係呢個樂城嘅呢個發展商去建造嘅嚇。咁目前嚟講，我哋都可以享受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小學啦。初中啦、高中嘅呢個配套咧，全部係可以享受到嘅。不過高中就要靠呢個考試嘅啦嚇。咁我哋3期咧就喺我哋呢邊啊，詳細介紹下先。OK，咁我依家睇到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大門口嘅呢個方向啦，有戶大堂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咁下個星期咧就可以開始上去睇我哋嘅呢個睇樓通道啦，睇我哋嘅花園入口噶啦，有扶手電梯啦，有 lift 位可以上去嘅。咁入去之後咧係非常之靚嘅庭院式嘅呢個空中花園嘅呢個感覺啦。咁啊成個花園嘅設計係花咗成12徑嘅呢個12個配套情況嘅。首先右邊咧，我哋呢個位置就係無邊際嘅泳池啦，可以一邊游水咧，一邊望到我哋呢個無遮擋嘅呢個山景嘅。咁啊上面咧係有我哋嘅水景啦，下邊呢個12徑呢度咧係我哋嘅休閒嘅呢個配套啦，可以喺度散下步啦。12徑喺我哋嘅1棟嘅呢個後邊咧係可以打牌啊、休閒啊，係朝住我哋東南朝向嘅。咁左手邊呢邊咧，我哋嘅10徑呢個方向咧，左手邊6棟嘅呢個位置係我哋嘅兒童遊樂場之類嘅。咁我哋第9個咧係我哋嘅呢個打羽毛球啊、乒乓波等等嘅一啲運動嘅呢個場所嘅。第8個咧係我哋非常之靚嘅呢個花園景觀嚟嘅。依家賣緊咧就係我哋嘅1座同埋2座單位啦。咁1座單位咧係有我哋幾隻呢個83方嘅呢個3房2衛呢個戶型嘅。市面上咧目前嚟講咧仲未有其他屋苑可以做到個83方3房2衛。咁我哋呢度樂城咧就可以做到啦。1座嘅單位咧係有83平方嘅呢個單位嘅，仲有115嘅一個4房2衛嘅單位。咁我哋呢個83咧係冇做示範單位啦，咁我可以睇翻我哋嘅其他戶型啦。感興趣嘅朋友可以過嚟現場一齊睇嘅。咁我哋2座單位咧就係99平方、115平方、133平方4房2衛嘅呢個戶型，其中138、133咧可以做到個4房3衛嘅，非常之誇張嚇。咁我哋呢邊嘅示範單位咧就喺我哋第3座呢邊啦。咁啊呢邊嘅一個住宅單位咧，全部總層高咧都係唔超過我哋嘅呢個100米嘅呢個高度嘅，所以密度係非常之低啦。可以見到我哋總層都係29層、30層左右嘅呢個間隔，全部都係3個 lift 位嘅3 lift 5伙嘅呢個設計，3 lift 6伙嘅呢個設計嚇，唔好意思。跟住咧，我哋呢邊係背靠住我哋嘅樂城花園、樂城公園嘅。咁我哋背靠住我哋嘅呢個生態花園啦，空氣質素啊、環境啊都係非常之正嘅嚇。咁啊，依家我哋會上去睇翻我哋嘅樣板間同埋示範單位，同大家做翻個介紹啦。俗世間江山雨立無盡風韻，如滄海未盡緣分。願晚風將我吹進你心內，晚燈映化情海，如映照將我身痴情難自禁，夜半鶯歌嘆息我孤身。願晚風心裏吹散我的淚，似風箏把你吹。17歲那日不要臉，參加了挑戰，明星也有訓練班，短短1年太新鮮，記得4哥發哥都已見過面，後來榮升主角太突然。29歲頒獎的晚宴 ，fans 太瘋癲，來聽我唱段情歌，一曲歌詞太經典，我的真音假音早已太熟練，然而情歌總唱不厭。喜歡我別
遮臉，任由途人發現。盡灌腸，用心把這情緒歌中演。唱情歌，齊齊來一遍，無時無刻都記住掌聲響遍天。來唱情歌，由從頭再一遍，如情濃有點淚流難避免。任街起跌拍子改變，每首歌是每張臉。喜歡我別遮臉，任由途人發現。盡灌腸，用心把這情緒歌聲中渲染。咁我哋依家嚟到我哋呢個115嘅呢個戶型啦，咁啊戶型圖咧可以望一望啦。咁啊呢一隻咧係屬於我哋嘅呢個南北通呢個單位，可以做到個4房2衛嘅呢個間隔。咁啊呢度全部都係新居嘅呢個住宅啦，包括呢度我哋115自己獨享嘅呢一個私人嘅呢個走廊位置，全部係自己獨有嘅嚇。咁啊入嚟睇翻啦。咁啊呢邊咧我哋呢個玄關門同埋呢個中隔門同埋我哋嘅指紋鎖啦，飛利浦嘅。入面指紋、拍卡、鎖匙，跟住密碼5合1嘅呢個指紋鎖，全部係交付標準嚟嘅。咁我入嚟睇翻啦，呢個入戶嘅玄關櫃咧，亦都係有嘅。包括我哋嘅牆面咧，全屋咧都係用咗我哋嘅護牆板嘅呢個交付標準俾到我哋。嗱咁啊入嚟之後咧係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係270度嘅呢個景觀，包括呢啲風窗全部係做到個雙層隔音玻璃嘅。咁啊呢個咧係3尺8嘅呢個床，咁啊做到個4尺床都係冇問題嘅，做闊少少。跟住呢邊係一個書台啦，或者係兩邊可以做翻個衣櫃位置，任由自己去 design。呢邊可以做翻個推拉門咁樣嘅設計啦，實用率咧會更加高嘅嚇，實用性嚇。咁啊再過嚟呢邊睇翻咧係我哋嘅洗手間啦，洗手間咧係兩段式咁樣嘅。跟住呢邊咧係超大嘅尾2嘅呢個非常之長嘅科立嘅呢一個洗手台呢個位置嚇，跟住呢邊咧仲有好多一啲收納空間啦。OK， 我以為佢撳添，哇入邊都有塊鏡喎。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收納空間啦。咁呢邊過嚟咧就係馬桶同埋呢個企缸嘅位置啦。乾濕分離咧亦都可以做到嘅嚇。咁啊上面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排風扇啦。咁再過嚟呢邊，我哋望翻啦，係我哋嘅廚房同埋我哋客餐廳嘅呢個位置。廚房咧係可以做到個開放式嘅呢個廚房嘅呢個設計，開放唔開放任由你自己去選擇啦嚇。咁啊全部都係推門嘅呢個設計嚇，3節門，今日呢邊仲有3節，所以咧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咁啊空間咧就非常之闊綽啦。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3件套係方太牌子，加埋我哋嘅洗碗機咧係交樓標準，可以過嚟我哋呢邊影影呢度。嗱，全部係交付標準嚟嘅，包括呢啲。櫥櫃啦，包括我哋上面啲收納全部都係嘅啦。咁除咗擺啲嘢唔係，咁陣間咧可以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嘅交付標準係點樣嘅，非常之豪宅級嚇。跟住呢邊嘅操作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2個工人姐姐喺度咧一齊做嘢咧都係 OK 嘅。咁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4字露台台咧係可以擺到嘅，或者你砌埋出嚟做翻個吧台，直接做吧台嘅呢個空間。跟住咧可以望向嗰邊嘅電視咧，亦都係可以嘅嚇。咁啊後邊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飄台嘅空間，可以喺飄台嘅基礎上面咧做一個半櫃嘅呢個位置啦，做翻個餐邊櫃啦，擺咖啡機啊，或者係我哋嘅焗爐啊、烤箱呢啲都可以自己去做嘅嚇。不過飄台咧就唔可以 book 啦。咁啊一南一北造成一個南北對流嘅呢個效果，成個空間非常之舒服。咁啊呢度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大客廳啦，有4米幾嘅呢個開間喎。咁啊包括我哋呢邊可以擺翻我哋嘅呢個75寸嘅大電視啦，同埋呢邊都可以擺翻我哋嘅呢個大梳化都係 OK， 擺翻個 L 字位呢啲梳化都係完全可以 hold 得住嘅，非常之 OK。樓底都好高下，新居嘅呢個住宅3米1嘅呢個樓底非常之舒服。咁呢度咧全部都係我哋雙層玻璃呢個推門嘅呢個設計啦。咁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陽台櫃嘅位置啦，可以擺到我哋嘅洗衣機。跟住呢邊咧係連通我哋呢個客房嘅位置嘅，做到個長露台嘅位置。咁我哋可以行到最邊個位置，同大家講過呢個空間有幾闊綽嚇。咁嗰度有成4米，咁啊呢度咧加埋有3米嘅成露，差唔多成7米嘅呢個長露台嘅呢個設計超正嚇。
咁呢個位置咧可以望到我哋對面嗰個山景嘅。咁呢個片區咧屬於我哋嘅大運新城啦。對面咧係我哋嘅呢個柏精府嘅呢個位置，有翻啲4.5米嘅呢個挑高嘅呢個現樓住宅，東南朝向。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入戶嘅大門啦。依家賣緊我哋嘅1座同埋2座，就係左手邊嘅呢個方向，滿天星嘅呢個入戶車庫嘅呢個車庫嘅呢個效果。跟住咧，我哋嘅入戶大門咧係扶手電梯上嚟嘅，呢度係我哋嘅空中花園。咁對面咧，我哋行過去咧就係我哋嗰個河坳站啦。咁啊呢度咧就係地鐵口嘅呢個單位嚟嘅。咁啊對面呢條線咧就係我哋嘅呢個3號線龍崗線嘅呢個地鐵呢個經過嘅呢個鐵路嘅呢個方向啦。咁啊再睇翻我哋內籠嘅呢個休息區先啦。咁呢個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公主房啦。佢都係利用咗飄台嘅位置咧做翻個4尺床嘅呢個空間，咁呢邊有書台或者係衣櫃嘅收納空間都可以做到。咁啊呢個方向咧就朝我哋北向嘅南北通咁樣對流，成個房咧都係非常之通風。咁呢一隻咧就非常之靚啦，可以俾到仔仔或者係女女啦呢間房。咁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到個3邊落床尾半床嘅位置。咁呢邊咧就係一啲衣櫃啊，或者係一啲書台嘅收納空間，或者係不需要咁多我哋一啲收納空間嘅話，因為啱先我入，如果你人口唔係太多，啱先入戶嘅第一個位置咧，其實已經可以做衣帽間啦，可以分開咁樣。但係呢度咧就專門嘅休息區咧，都係比較唔錯嘅。咁啊，再入嚟我哋睇翻我哋嘅主人間啦，睇下我哋主人間嘅呢個位置先啦。哇！入嚟嘅呢個感覺超級無敵正啊！兩面嘅呢一個超大嘅呢個玻璃窗望出去非常之通透，成間屋咧非常之舒服嚇。咁啊，依家係夜晚咧，我哋遲啲咧暗少少咧會可以望到我哋嘅夜景嘅。咁如果話白天咧，我哋就係望向我哋嗰個一線嗰個山景同埋我哋嘅成個城市景嘅，都係非常之舒服嚇。咁啊，呢邊係尾八床可以做到3邊落床，仲有好闊落嘅位置喎。L 字型嘅大飄台全部係全贈送嘅，超100%嘅呢個實用率真係非常之 OK 嚇。咁呢邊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嘅位置啦，話非常之睇一條豪宅般嘅呢個體驗嚇。房間入面擺翻2杯喺度，擺翻2支喺度，得閒兩公婆飲翻2杯係咪？嗱，咁啊再入嚟我哋睇翻我哋嘅呢個洗手間啦，衣帽間、洗手間嘅位置3段式嘅呢個設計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企缸位置啦，都好闊落。跟住呢邊咧係我哋馬桶嘅呢個空間啦，包括呢啲全部都係呢個膠標嚟嘅。咁啊呢個洗手台呢啲全部都係啦，智能嘅呢個燈嘅呢個鏡櫃。跟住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大少少嘅133嘅呢個單位啦，亦都係交付標準，全屋咧都係護牆板嘅呢個膠標嚟嘅，質素咧真係超級高喎，超級高下。咁我而家去睇翻啦，咁我哋睇翻133呢個單位啦，佢比啱先個115個單位咧更加誇張嚇，冇睇錯，呢度全部咧都係屬於你自己嘅私人空間嚟嘅嚇，全部都係你屋企用嘅。咁睇翻我哋嘅戶型圖啦。4房3衛呢個戶型嚇，冇聽錯嚇，4房3衛嚇，從呢度入戶玄關過去啦，可以做到個好橫廳、好南北通咁呢個間隔，因為佢呢個開間非常之大，而且係長露台嘅呢個大露台設計嚇。咁我哋嘅交付標準咧都係非常之高嘅。首先裝隔門啦，包括我哋嘅指紋鎖5合1嘅呢個設計，全部係交標。咁跟住我哋入戶嘅呢個鞋櫃咧，亦都係交付嚟嘅嚇。咁啊呢度咧有呢個燈帶呢個位置咧，哇！超級好嚇，跟住呢邊入嚟咧之後咧，可以見到係我哋嘅第一間房。咁到時呢度咧係有一道門嘅呢個設計，咁依家係冇嘅。咁啊到時咧會交付一道門啦，俾到我哋。牆面咧全部係呢個板材嘅呢個交付標準俾到我哋，所以咧非常之襟用啦，同埋咧比較保持得比較乾淨嘅，比較易去抹洗嘅。如果係乳膠漆嘅話，就冇咁高級，同埋咧係冇咁易去打理嗰個衞生嘅，所以都唔驚揩花嗰啲嘅嚇。如果有咩揩花，到時驗收嗰陣時，全部幫你一式過換，成塊板換咗佢，哇幾咁誇張！第一個咧係套間嚟嘅，咁啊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做到一個4尺嘅呢個床啦，或者係尾半嘅呢個單邊落床都可以做到。呢邊可以做書台或者係衣櫃呢個收納空間。咁呢個位置飄台咧就全部駁唔到嘅，咁到時可以利用飄台咧做翻個榻榻米嘅呢個設計啦。咁呢度係全屋帶咗中央冷氣嘅呢個交付俾到我哋嘅，咁包括我哋房間上面咧就有我哋嘅冷氣噶啦。OK， 咁啊呢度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套廁嘅位置啦，3段式嘅呢個洗手間設計，企缸嘅位置望望先，話都好闊綽下，不愧係呢個係豪宅式嘅呢個設計，而且係新居住宅喎。咁啊呢度咧隔斷啦，呢啲全部係膠標嚟㗎啦，鏡櫃呢啲啦，啱先我哋見到我哋嗰幾個示範單位呢邊咧，
全部係膠標嚟嘅，就係呢個質素台面石，哇，非常之硬淨嚇，材料非常之 OK 嘅。咁啊1分錢1分貨啦，係咪？咁呢度過嚟咧就我哋嘅客位啦，即係客位係入門就已經係2個洗手間嘅位置啦，所以咧隱私性都係非常之強嘅。咁呢度咧成尾嘅呢個牆嘅呢個洗手台嘅位置，跟住呢個入邊咧都係分段式，膠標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就係咁樣交付俾到我哋。咁上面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排風扇，嗱就係咁樣呢個設計啦。跟住呢邊3段式嘅，咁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客餐廳啦。差唔多可以等於係可橫廳可南北通呢個設計，其實佢就話南北通，但係由於呢個客廳嘅開間咧非常之闊客，所以咧可以見到佢係可以當一個橫廳去用嘅。咁呢個擺梳化合唔合理咧？都合理嘅。我覺得呢個位置擺翻個茶台或者係大包台嘅呢個設計，咁呢個位置擺梳化咧都更加好喎，都係 OK 嘅嚇，好闊落呢個位置。咁我哋呢邊係主露台啦，咁主露台佢呢邊咧係長露台嘅呢個設計，成7米幾嘅呢個長度都係有噶啦。因為呢個咧係房間次臥出嚟嘅呢個位置，所以呢個露台咧非常之長同埋闊，1/2嘅價錢咧就可以買到呢個超大嘅呢個露台啦。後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嘅樂城公園嘅，咁呢個樂城公園嘅呢個方向咧，我哋呢個3樓，所以就望到一個綠油油一片。但係高樓層少少咧，基本上可以越過上面嗰啲樹嘅呢個頭頂咧，望出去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後邊就係生態公園，你話環境正唔正咧？空氣好唔好啊？嗱，咁再過嚟我哋再睇翻我哋嘅呢個餐廳嘅呢個位置啦。咁餐廳呢個有個飄台嘅空間啦，咁我哋可以利用呢個飄台做翻個收納空間半櫃嘅呢個位置。兩面都係超大嘅採光窗，全部係大採光窗嘅呢個設計。呢度牆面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包括我哋電視櫃啱先見到全部都係嘅嚇。做翻個圓台啦，6至8人台都係冇問題嘅，團團圓圓啦，或者係做翻個超長嘅呢個宮廷式咁樣嘅長台嘅呢個設計，都係超級正嘅嚇。後邊呢個咧就係半開放式嘅呢個廚房嘅設計啦，就係咁樣交付俾到我哋。你想點樣做咧，係任由你自己去做嘅。你想做開放式又得，唔做又得，全部都係通燃氣入伙，抽油煙機，方太牌子嘅煮食爐，跟住呢邊燒爐加我哋嘅死碗一體，3件圖膠標嚟嘅，跟住呢邊台面石啦，哇都靚過人哋唔少嗱，可以認真嚟望一望先。呢個岩板嘅呢個設計，膚感嘅呢個面板，全部質素用錢嚟打造嘅。跟住呢邊咧就可以通我哋嘅燃氣啦，後邊呢個櫃咧就可以做我哋嘅呢個熱水器，因為已經係通晒呢個冷熱水管啦。仲有再過嚟我哋仔細望一望，呢個咧係我哋裝我哋嘅回水嘅呢個熱水器嘅。咁啊好多時冇同大家講，因為普遍嘅發展商係2管冷熱各2個，即係各一個，即係2個啦。咁呢個咧係有第3個喎，第3個做咩咧？係一個回水嘅呢個管嚟嘅。咁我哋裝嗰個全屋嗰個零冷水咧，就一開即刻有熱水啦，就係需要第3個閥門咧去操控嘅。所以呢個發展商咧都係非常之貼心，不愧係做豪宅客呢個第3期打造嘅客，全屋嘅質素都係非常之高，包括我哋上面4條邊嘅呢個吊頂，跟住再過嚟我哋企到呢個位置，全屋帶中央冷氣交付標準俾到我哋。哇，超級正！而且佢密度都係比較低嘅，因為總層高唔高嘛，都係20零層咁樣，都唔超成個樓棟都唔超100米嘅呢個設計，哇，密度非常之低下。跟住呢度咧就我哋嘅呢個休息區啦，都係利用咗飄台呢個位置。點解會有咁多飄台咧？我哋點解要利用呢個飄台咧？因為新居住宅佢嘅實用率非常之高。點解可以達到超高嘅呢個實用率咧？飄台係必不可少嘅。咁因為飄台咧，大家可以見到喎，係矮啲嘅，佢唔會做得太高，因為太高你做啲榻榻米嗰啲牆咧，佢唔好做嘅。但係呢個高度咧，咁樣拼埋出嚟，再加個軟墊上嚟，就啱啱好啦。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小細節嚟嘅，我覺得都係嚇。咁啊插蘇嘅位置已經預留咗俾到我哋，已經話明俾你知，我呢個做個榻榻米出嚟。尾半床呢邊可以做衣櫃或者書枱嘅位置，已經係話俾你知就係咁樣做噶啦。跟住呢邊就係我哋啱先嗰個露台嘅呢個空間啦。露台位呢隻咧就冇呢個飄台嘅位置，三邊落床啦，可以做到推門咧即刻就見山啦，就係我哋最靚嘅呢個自然環境樂城公園啦。嗱 OK， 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個位置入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嘅主人間啦。嗱，主人間佢都係帶套廁嘅，睇下我哋超大嘅呢個空間。房間呢啲全部係複合木地板嘅呢個交付標準。跟住呢度入嚟之後咧，轉個彎咧，
先到我哋嘅洗手間嘅嚇。咁洗手間個套設咧有所不同喎，呢個咧係用咗智能馬桶係交付標準，咁其他都係一樣嘅。跟住呢邊嘅鏡櫃咧都係大容量加長咗嘅呢個設計。嗱，企缸嘅位置，企缸就冇飄台噶啦，包括呢啲花灑都係高質素嘅，有呢個水喉嘅手持花灑、頂噴嘅呢個淋浴嘅呢個花灑，全部都係有嘅嚇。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排風扇係帶我哋嘅暖風嘅，即係我哋俗稱嘅呢個浴室寶啦，所以都係非常之貼心嘅。呢個位置可以做翻一啲半櫃咁樣，可以接一啲衫入去做翻啲收納，呢個位置可以做到嘅。咁如果你唔想要呢部窗，你可以做大少少嚟掛衫都 OK。你做翻啲唔係有背板嗰隻櫃，你可以做翻幾隻框喺度，咁你喺度掛衫都冇問題㗎嚇。跟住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主人間呢個位置啦。咁包括我哋呢個牆面咧就係咁樣交付俾到我哋。嗱，呢啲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插蘇啦，做到1、2、3、4個俾我哋。咁呢個其實都可以換嘅。嗱，我望一望呢個 Type C 嘅呢個充電 USB 嘅呢啲都可以做到嘅。點解會有呢啲咧？咁比如話我哋嘅港人朋友，我哋嘅插蘇係咪唔一樣嘅咧？咁有咗呢條線之後，我哋係咪唔需要插蘇咧？直接對條線過去就可以充到快充喎，係快充喎！哇，幾咁誇張！呢一隻咧都係好似啱先我哋115咁樣兩面嘅呢個 L 字位嘅呢個大玻璃呢個設計，三邊落床可以做到噶啦。跟住呢邊上面你可以任由你自己去 design 啦，你想點做榻榻米直接做翻個懸浮床咁樣攤埋喺度，跟住咧又可以擺翻我上面個軟墊或者床墊上去咧就 OK 嘅啦。咁包括我哋嘅呢個房間上面呢度咧，全部都係我哋嘅呢個中央冷氣，全屋都係配晒我哋嘅冷氣交付俾到我哋嘅。咁呢個133嘅單位咧，價錢係幾多咧？133佢呢隻咧平均嘅均價咧大概係523萬左右，即係500零萬左右咧就可以攞低啦。4房3衛嘅呢個戶型自己住咧係超級無敵去非常之舒服，係500零萬就可以攞低呢個超大嘅單位。個實用率咧係100%嘅。後邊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樂城公園啦，呢個後邊嚇。咁我哋呢度咧，目前嚟講，我哋3號線河坳站咧已經係通車嘅。咁啊，報200米嘅呢個路程就可以去到河坳站，800米可以去翻我哋嘅14號線嘅張貝站。咁無論你係搭地鐵啦，定係我哋嘅呢個揸車出行咧，呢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屋門前咧就係我哋嘅龍崗大道嘅。咁如果話有小朋友想喺度讀書嘅，或者有親戚需要用呢個學區嘅，你都可以俾到佢用嘅。你可以用到嗰個租賃或者係積分一啲方式咧，可以幫到佢。呢邊係有配嘅呢個小學啦、初中嘅呢個公立嘅呢個配套咧，全部都係有嘅，所以成個師資力量咧都係比較強嘅呢個情況下。咁啊呢個咧就係屬於我哋嘅呢個龍崗區嘅大運新城片區嘅。咁從我哋河坳站咧一個站咧就可以坐到去我哋嘅大運站啦。無論你係去 Coco Park 啦，定係去大運天地咧，都係 OK 嘅。咁啊3個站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龍崗中心城嘅呢個片區啦。咁無論你係去萬科廣場啦、萬科里啦，包括去我哋嘅兩館一城啦、呢個紅立方啊呢邊嘅一個圖書館啊、博物館啊，乜都得啦，非常之方便。周邊嘅配套咧亦都係好齊全嘅。最大嘅呢個生態環境咧，樂城公園咧就喺我哋嘅後邊。咁如果翻到口岸嘅話，無論你係蓮塘啦、羅湖啦、福田啦，大概都係40分鐘左右嘅呢個地鐵線路程咧，就可以翻到去關口啦。咁對於呢個通勤嚟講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從呢度咧去到香港翻工咧，亦都可以通過我哋嘅地鐵方式咧去搭乘。如果話喺度度假或者係退休嚟講嘅話，都係 OK 嘅嚇。咁啊呢邊嘅一個整體嚟講咧，佢嘅一個價位咧都會相對嚟講比較保值啲啦。話晒都係屬於我哋嘅龍崗片區，而且呢個位置咧，佢規劃咧係喺我哋嘅大運新城中心嘅。你諗下一個站就已經去到大運啦，但係對比我哋嘅呢個大運嗰個中心嘅片區咧，咁啊去到成5萬幾蚊一方嘅呢個標準嘅，但係呢度咧大概係39,000蚊左右嘅呢個均價咧就可以攞低啦。綜合嚟講咧，都係可以慳翻一啲，可以有翻個性價比嘅。咁同埋呢個價錢咧，我哋可以買到嘅嘢係比較好嘅嚇。咁啊又從呢個大門口啦、車庫啦，同埋我哋嘅入戶花園啦，包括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入戶大堂呢啲種種都可以睇得出係真係做得非常之高級，質素係非常之高嚇。全屋係呢啲咁樣嘅設計，中央冷氣，跟住咧我哋嘅呢個
岩板嘅呢個背景板，呢啲背景板同埋我哋嘅呢個岩板嘅背景牆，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嚟嘅。咁戶型咧亦都係按照我哋嘅呢個深圳嘅新居住宅啦，做到100%嘅呢個得房率，超過100%都可以做到嘅。咁一睇翻我哋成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高級下豪宅式嘅呢個體驗，全屋咧都係大玻璃全玻璃嘅呢個設計，全部都係中空嘅呢個鎏衣玻璃嚟嘅，用材用料咧都係非常之實淨嘅嚇。咁啊呢個咧就屬於我哋嘅3期交樓時間咧，喺我哋27年嘅10月份去交樓嘅。咁如果話覺得交樓時間有少少長，想快啲入住嘅話，我哋依家2期嘅單位咧係有20零套左右嘅呢個貨量咧，係可以即刻買即刻收樓嘅。不過咧佢就唔係屬於新居住宅，但係嗰邊嘅一個樓層嚟講選擇性冇咁多，因為20零套啦，大家都知90零方啊、100零方嘅呢個貨量咧，3到4房咧都係有得選擇嘅。咁啊，仲有少量嘅呢個貨量。如果關注翻落成嘅呢個樓盤嘅話，如果想玩翻啲現樓嘅話，我哋可以過嚟現場一齊睇睇我哋嘅呢個2期嘅呢個單位嘅，可以俾你睇一睇有邊一個樓層啦，同埋邊一個選擇啦，睇下符唔符合你嘅呢個需求咁樣嘅。咁如果話想要我哋3期嘅話，依家咧都可以過嚟睇翻嘅。咁啊呢個交樓時間咧可能會略遲少少，但係好嘅嘢咧都係值得去等待嘅嚇。咁依家我哋嘅落成係咩情況咧？咁我哋係起到大概10樓左右嘅呢個地步，就已經係可以開始賣嘅啦。咁啊呢個幾時開盤咧？喺我哋嘅10月30號左右開盤嘅，所以啱先開盤，所以選擇嘅樓層都比較多。咁如果話我哋想要性價比高啲，跟住咧我哋嘅單位唔需要咁大嘅話，我哋亦都可以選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3房呢個2衛嘅呢個單位83平方嘅，總價大約310萬左右咧就可以攞低啦。咁如果想要大啲咧，99,115呢啲都係比較唔錯嘅。最大嘅呢個133呢個單位亦都係價錢會比較高啲嘅，因為去到500零萬咁樣。咁就睇翻個人呢個需求啦，又中意大啊或者係細都係 O K 嘅。咁如果話83方呢個戶型嘅話，佢係比較稀缺嘅，因為佢一棟樓淨係得1伙呢個83方呢個單位，所以佢係比較稀缺嘅。同埋佢都可以做到3房2衛呢個間隔係非常之難得，市面上係真係玩唔到83方咁樣可以做到個3房2衛，一般都係1個洗手間已經係頂籠嘅啦。所以呢個新居住宅咧都有佢嘅呢個優勢所在啦，交標一樣都係咁高卡士嘅嚇。咁我哋嘅首期咧僅需46萬起咧就可以上車我哋呢個深圳大運新城片區嘅呢個豪宅單位啦。咁啊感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加到 Joey 嘅 WeChat 或者係 WhatsApp 詳細了解嘅，或者約翻個時間過嚟現場考察咧都係冇問題嘅嚇。咁我哋下期節目再介紹更多靚盤上盤豪宅俾到大家。咁啊下期再見啦喎，拜拜。